大家好，我係校園小記者嘅彭俊德。今日好高興可以邀請到拾荒豆袋嘅得獎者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咁你有咩感受？我覺得好開心啦，因為我哋可以第一年攞到冠軍咯，因為咁你哋平時有冇做啲咩訓練？冇啊。咁今次點解會贏呢場比賽？因為我哋齊心合力啊。咁希望你下一年可以繼續贏。多謝。多謝你接受我哋校園小記者嘅訪問。你好，我係基灣校園小記者郭藹瑩，好高興可以邀請到兩位拾荒豆袋嘅得獎者。兩位同學你好啊，你得到拾荒豆袋嘅獎項啦，咁你有啲咩感受啊？好開心，開心，好開心。咁你覺得比賽好唔好玩啊？好玩，好玩啊！好玩。咁你有冇信心出年咧去再攞金牌啊？有。咁希望你哋出年咧可以拎到獎狀啦。今日嘅訪問完畢。你好，我係基灣校園小記者吳海靜。好高興咧，今日可以揾到你哋4位咧得獎嘅小朋友訪問。咁請問你今日攞咗你哋係攞咗第幾名啊？我哋係攞咗第一名。咁你哋咧攞完獎之後有咩感覺啊？我哋覺得好開心啦，因為我哋已經用盡全力都可以攞翻呢個獎，我哋真係覺得好開心。咁你哋平時喺屋企咧有冇咩練習㗎？我有㗎，就係多數都係跑步咯。好多謝你接受我哋基灣校園小記者嘅訪問。大家好，我係校園小記者嘅陳偉晴。今日好高興可以邀請到一班得獎嘅同學嚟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同學你好，我想問下你哋啱啱贏咗啲咩比賽啊？障礙賽。哦，咁你哋攞到啲咩獎牌啊？定係第幾名啊？第一名。哦，咁你覺得完成咗障礙賽之後嘅感覺係點啊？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好，今日多謝你哋接受我哋訪問。今日嘅訪問完畢。我係基灣校園小記者郭藹瑩。今日咧好高興可以邀請到一班得獎者。大家好啊，請問你哋得到第幾名呢？第一名。原來大家都攞到第一名，咁大家咧可以有啲咩秘訣話俾其他小朋友聽呢？跑得快啲，喺屋企練習，跟住跑快啲。傳得快，跑得快同埋傳得，跑得快同傳得快一樣。跑得快。原來大家都有咁嘅秘訣。咁大家有冇信心咧？出年再拎獎啊？有信心？有。好，咁多謝大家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大家好，我係基灣校園小記者吳海靜。我今日好榮幸咧邀請到4位得獎嘅小朋友。你好啊，你哋今次咧攞咗第幾名啊？你哋第一。咁你哋開唔開心咧？開心。咁你咧參加咗啲咩比賽啊？障礙賽。好多謝你接受我哋校園小記者嘅訪問。大家好，我係校園小記者嘅彭俊德。今日好高興可以邀請到2位同學接受我哋嘅訪問。請問你哋今日參加咗啲咩活動啊？傳球比賽。咁你哋攞到第幾名啊？第1名。咁你哋有咩感受啊？好開心啦，因為可以其實我上年都拎唔到啊，今年拎到我終於到。我都係。咁希望你哋下年可以繼續贏到呢場比賽。訪問完畢。